歡迎嚟到我最新一輯嘅 podcast。咁咧嚟緊，我會每一集咧，我哋都會帶一個朋友上嚟啦，講下佢一啲人生嘅經歷啦，讓大家可以彼此學習一下嘅。咁第一集咧，我就請咗我個朋友叫 Pauline， 咁佢係一個 ecologist， 即係生態學家。不過其實啦 ，Pauline ecologist 即係做咩㗎？多謝你啊！多謝你邀請我上嚟。生態學家我諗佢對好多人嚟講都好陌生咯。咁簡單嚟講，我諗就係管理同埋保護大自然咯，動植物咯。咁其實你做過咩啊？我做過啲乜嘢啊？其實我喺政府漁農自然護理署做咗20幾年。咁我做過好多位嘅，其實我做咗10幾個位嘅啦。咁但係大部分嘅時間咧，我都係其實係做郊野公園嘅管理工作。管理燒嘢食嗰啲，需唔需要你管啊？唔係嘅，都係嘅，都係嘅。咁好多個範疇嘅，即係雖然管理工作就係好籠統啦，咁但係都好多範疇嘅。譬如我哋要做一啲規劃啦，即係譬如規劃行山徑喺邊度種樹啊。另外一啲管理嘅工作就係可能打山火啊，執垃圾啊，咁仲有一啲即係場地啲我哋叫做康樂場地嘅設計啊，譬如你頭先講嘅燒嘢食啦，究竟邊度要擺燒烤場啊，或者擺燒烤爐啊，咁都係其中一個。嗰陣時啲野豬咧走落去郊野公園，就唔需要你負責㗎？都係我哋個部門負責嘅，但係我就係另外一個科嘅同事咯。咁我哋又睇條界嘅，有時喺條郊野公園條界裏頭嘅嘢咧，可能我哋就要做啦。咁但係佢出咗條界咧，就可能有第二組嘅同事會做。咁你翻工係咪翻郊野公園嘅？唔係翻郊野公園，我都係喺市區 headquarter 度翻工嘅。市區咁，但係咧，我哋好多時都要出去，因為好多時你一個位可能要管理幾個郊野公園，咁你冇可能長期咁坐喺 office 咁遙控人哋喺出邊發生咩事，咁所以出去嘅時間都係好多嘅。其實呢份工都幾筍喎，咁久都去郊野公園啊嗰啲。你可以咁講啦，我自己會覺得係其實睇你自己個興趣咯，因為我就由細到大都係好似中意周圍走啊、上山啊，我又唔怕曬太陽嗰啲人，我咪覺得好爽咯。即係你叫我長期坐喺 office 我又唔得嘅。咁所以你又可以上下山，又可以落下海，又可以翻下 office， 咁對我嚟講係好多姿多彩咯。咁但係你係由細立志就做生態專家㗎啦？又唔可以咁講嘅。其實我諗我細個就係立志做一個 scientist， 即係一個科學家，因為我好清楚自己就係我唔中意讀理科嘅。我係好中意研究一啲嘢，咁所以我覺得我係要做科學家嘅。咁所以我細細個就都好中意動物同埋大自然啦。咁所以好快我就已經覺得入大學我一定係讀生物㗎啦。咁我有諗過，其實讀嗰陣時初揀科嘅時候都有諗過讀醫科嘅，咁但係成績唔夠咁冇辦法啦。咁我就讀咗biology 咯。但係 biology 咧，其實我聽聞咧，就好似啲人大部分都去教書喎。都唔係嘅。譬如我嗰陣時讀嗰班，我有60幾個同學啦。咁其實出嚟好多嘅行業都係好五花八門嘅。咁我又覺得唔需要話你讀嗰樣嘢限死自己一定要做嗰樣嘢咯。咁譬如我有啲同學當然有啲同學會入政府啦。嗰個年代就好多同學就會教書啦，咁但係我都有啲同學係從商嘅，其實讀 biology 係啊，我都係有啲同學 at the end 會從商嘅，咁佢哋都係好成功。佢讀完 biology，佢直情係冇做過 biology 嘅嘢，咁從商嘅又有，教書嘅又有，繼續讀書嘅又有咯。咁你讀完個 biology 之後就諗住一心做生態學家啦，因為係我比較清晰嘅，因為我自己真係好中意啊嘛，即係我由細到大就周山走嘅，其實咁所以我讀完大學之後，我就再讀 master， 我就再讀生態學啦。咁當時就係都係一心想做呢一行咯。但係你唔驚其實嗰個行業好窄嘅咩？
其實我哋以前好單純嘅，唔會諗咁多嘢嘅，總之中意就去做噶啦。咁即係我諗我唔諗咁多，因為其實我自己對我自己嚟講，興趣係好緊要。哦，咁所以我就讀完書之後，見步行步啦。總之我好中意讀嗰啲嘢，我就繼續讀啦，咁樣咯。其實都係嘅。我哋做 career coaching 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好多時都會講咧，你個興趣係會主導你能唔能夠有個 passion 啊，或者你 overcome 到好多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諗即係你就真係將興趣擺前咯。我係嘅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係要好有興趣嗰樣嘢，我先有動力去做咯。咁但係你喺政府裏邊咧做咗咁耐啦，有換過好多 post 啦。咁頭先我都聽到你講咧，真係好開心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即係經驗咁樣。但係有冇一啲 challenging 嘅地方咧？有嘅，譬如我曾經做過一啲位咧係要做執法嘅。咁對於我嚟講係難嘅，因為我本身我係一個生態學家啦，咁我就冇乜執法經驗，但係即係政府就係你 post 咗你嘅，你就要做啦。咁我哋都遇到有啲case，譬如你要入村咁，可能都有好多衝突啊，或者我都做過一個 post 係做一啲打擊一啲國際嘅瀕危物種買賣，咁你可能你牽涉嘅人就唔係本地嘅罪行啦，咁你可能牽涉一啲國際嘅罪行，咁對我嚟講都係幾 challenge 嘅其實。咁如果喺返工上面咧？即係譬如話政府，你知道其實咧聽聞都好 bureaucratic 噶嘛，即係好官僚咁。係咁，但係你係一個 scientist 噶嘛？係都係對我嚟講都係要學習嘅呢個，即係因為我個人就比較自由奔放啲，咁咧係一個咁嘅制度之下，你又要好多 rules， 有啲規矩啊，好多嘢都係要咁樣做，有一啲。你明明都覺得其實係咪可以用一啲靈活啲嘅方法去做咧？咁對我嚟講都係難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你喺一個機構裏頭，你就盡量去學習咯，去適應咯。咁跟住你做咗10幾20年，27年啦。27年，咁你前幾年就有個 gap year 喎，係咪？gap years 啫，而家係年零前啫。係啊，我而家係 gap years。咁點解咧？突然之間即係嗱，如果你繼續做嘅話，係咪可以去到首長級咧？理論上係嘅，理論上係嘅。咁但係點解？咁其實唔係一個單一嘅原因嚟嘅，即係。我諗最重要嘅原因就係講少少我自己嘅宗教背景啦。我覺得人生係有好多唔同嘅階段，咁去到某一個階段，你覺得你之前做嘅工作已經完成啦，我嘅使命已經完成啦，咁我就覺得我應該要繼續去行我人生下一場，究竟係一個乜嘢嘅圖畫咯？呢個係最主要嘅原因咯。咁所以我做咗嗰段時間之後，其實我一路都入政府嘅時候，我冇諗過做到60歲退休嘅，從來都冇嘅。咁只不過就係做下又長啲，做下又長啲，咁就做咗咁多年啦。咁去到有一個階段，就係我覺得我可以嘅貢獻又差唔多啦。我喺嗰度學嘅嘢亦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就有一個好強嘅感覺，就好想離開，即係 free 翻自己出嚟，睇下有冇一啲新嘅嘢可以學咯。其實你記唔記得你做過一個9型人格嘅多元情感測試？你覺得嗰個 profile 咧能唔能夠反映緊你自己嘅性格，或者點樣解釋到你有嘅，即係你中意嘅嘢啦，亦都解釋到你覺得好 frustrated 嘅嘢咧？我係1號仔啊嘛，咁1號仔好追求完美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喺我嚟講嗰個地方唔完美啫，我就要離開噶啦。咁同埋我諗我成日有一個動力，我好中意啲新嘢嘅，即係我好想學新嘢，我個求知欲好強嘅，我好想知道出邊個世界發生咩事，有啲咩新鮮嘅嘢可以學。咁變咗喺一個地方留得太耐嘅時候，你冇咗嗰個
動力咯。咁我個人又係唔得嘅，即係我唔知，可能呢個都同個1號仔有關咧。即係我係不停咁希望自己個世界闊啲，我識嘅嘢多啲咁樣咯。其實1號咧，我哋講咧1號其實個底咧個 core nature 咧，其實就係講唔係淨係講完美嘅，佢係其實有少少覺得個世界唔完美，所以佢係追求完美。係咁所以咧1號咧好多時候咧都會覺得自己個使命感好強，係要追求我哋講有個 higher calling。我返工唔係淨係出份糧嘅，我係咧其實有個。就佢講，我嘅使命係乜嘢，我嘅呼召係乜嘢，係咁樣嘅，同埋好中意令到自己進步啦，令到呢個世界進步啦。咁所以呢一樣嘢可能就係推動緊你咧，去真係不停咁樣進步。冇錯，果然係專家講到我心諗嘅嘢。呢個係我嘅使命㗎，係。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呢個都解，同埋咧，我覺得咧而家你呢個狀態咧好自由咁。咁其實健康嘅1號就係、overcome 咗，或者我哋講克服咗一個我哋講1號嘅唔好處咧，即係1號如果我哋話佢嘅唔 balance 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咧都係好 fixated 啦，即係好追求完美，一定要係咁唔錯得，要好 rigid 嘅。咁不過咧，其實咧當佢健康嘅時候咧，佢會明白世事無完美，其實可以咁嘅。係咁，所以咧佢就會 bring in 咧，我哋講即係有7號嗰種好自由奔放啊，好 flexible 啊呢一種咁嘅狀態咯。咁我覺得就而家就係咪你而家呢個狀態咧？我覺得係開心嘅，即係雖然我你問我會有啲咩發展，我又唔係幾答到你咁樣。不過我就覺得攞翻我嗰份自由，即係人生嗰種自由咧，我可以諗下啊！我今日想做呢樣嘢，譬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，譬如我就學緊啲新嘢，咁我覺得啊幾有興趣喎，咁我咪繼續去學咯。咁我而家都做緊一啲義務嘅工作啦，咁有啲唔同嘅機會接觸啲唔同嘅機構，咁我又覺得啊幾好喎，即係你個人生會豐富啲，你唔係淨係每日返工揾錢咁樣，咁你又睇下啊都咁嘅年紀，你又可以睇下對於個社會有啲乜嘢可以再去貢獻咯。你而家學緊咩啊？其實咧我咧就我講啦，我好中意啲新嘅technology嘅嘢啦，咁所以我冇做嘢之後咧，其實我就學不停咁上好多 AI course 嘅，因為我覺得好好玩。咁另外就我自己本身因為做環保，我睇到而家其實都係行緊 ESG 啦。咁同埋因為世界好多即係氣候變化嘅問題啦，咁所以我就都攞咗啲時間去一啲 ESG 嘅 course 同埋關於呢個可持續發展 sustainability 嘅 course 咯。咁我希望睇下喺呢一方面我會唔會有機會又可以有啲嘢可以做到。OK。如果咧有一啲年青人啦，咁佢咧讀 biology 嘅 first degree， 係咁佢又想向住生態呢個發展嘅話咧，其實你會俾一個咩 advice 佢哋，或者要抱咗一個咩心態咧？我諗你真係要好中意呢一科咯，因為喺香港呢個咁商業嘅社會咧，生態學唔係我哋揾錢嘅工種。咁如果你係諗住我揾錢，你就唔好揀呢科啦。咁即係你真係要好中意大自然，你好中意動植物，你好有心去做保護呢個地球咯。簡單嚟講，咁同埋咧就係因為我哋好多戶外嘅工作，其實你真係中意戶外工作，因為我自己都見到有啲好唔好講咧？有啲做生態學，但係你見到佢白雪雪咁樣美白嗰啲好美白咁，我唔知我唔知點樣可以係做到啦咁樣。咁即係你預咗你要好多 outdoor 嘅嘢要做啦，咁樣係咯，我覺得最重要就係要好中意咯。我咧最近睇咗本書咧，就係講其實咧。
佢又唔係教你點樣即係去揾一份工啊，或者點樣發展你嘅事業嘅，而係佢好多靈魂拷問嘅。咁佢其中一條問題就問咧，其實有 passion 就夠啦咩？好中意就夠啦咩？因為佢哋咧做嗰啲 research 咧，佢就話原來咧好有 passion、好有使命感嗰啲人咧，通常份糧啦，同埋個時間咧，都會比嗰啲冇使命感嘅人、冇 passion 嘅人咧係會差嘅。係啊。咁我自己覺得就係，但係你冇 passion 咧，其實你好難做，好難堅持嘅。尤其是你遇到一啲 challenge 嘅時候，咁你係好難堅持。咁我自己覺得，你亦都要留意下個世界咯。即係譬如我哋以前讀生態學，可能你就係保護隻青蛙嗰啲特別嘅動物咁。但係而家個世界又唔同咗咯。譬如有多咗 ESG， 又多咗可持續發展。咁你又可以諗下其實我讀生態學，除咗以前嗰啲出路之外，我點樣去同呢啲新嘅領域去接軌咧？咁我自己都係喺度學習緊呢啲嘢。咁我最近去一個 AI conference 咧，我都有撞到一個女仔，佢其實喺間 AI 嘅公司嗰度做緊。咁原來咧，佢同我傾開偈咧，佢係讀 biology 嘅喎。咁佢點解佢會揾咗份工咧？就係佢都係佢覺得好好玩，佢好中意佢中意啲醫療嗰方面嘅嘢啦。咁佢暫時佢未到揾到工係做呢方面。咁佢話做緊間 AI 公司去賣緊一啲 AI 嘅 product。咁佢話都幾好玩啦。咁佢希望將來將一啲 AI 嘅知識可以帶翻落去佢個行業。咁我覺得年青人其實就有機會你可以嘗試啲唔同嘅範疇，然後將你學到嘅整合咯。咁但係你知道你自己個 core 係生態咯。我而家都係咁樣咯。OK。嗱，我諗passion 好重要嘅，但係如果你即係我自己嘅 advice 都係嘅，有啲人會覺得 passion 咧揾唔到食咁樣，唔緊要，你就如果你係個 priority 擺個錢度嘅，咁就錢啦，係咪？咁我自己嘅 advice 係千祈唔好做怨婦，係，即係咧你又要有使命感，又係好自豪，但係見到望到份糧又會覺得又好唔抵，係，咁一陣間你有份糧嘅時候好高薪厚職，咁但係又會覺得我人生為咩咧？嘢咁樣翻工，係，咁咧我自己會覺得 by default 你個人生都係好痛苦嘅，係啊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人生真係好短嘅，即係好短暫，你都唔知你有幾多時間。咁總之你想做嘅嘢，你覺得開心嘅嘢，對個社會有貢獻嘅嘢，你當下你想去做你就去做咯。咁你如果嗰個時段你真係好需要去揾錢去儲錢去 support 你嘅家庭，咁你當然你就要擺重啲喺呢一方面。係啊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就係唔好同人哋比。你當刻你想要點就咁啦，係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成日同人比較過，永遠你都比唔到嘅。係啊，即係因為啱人哋嘅嘢，未必啱你自己。係啊，即係所以同埋考慮個職業嘅時候，我覺得有好多唔同嘅嘢要諗嘅。即係 passion 係其中一個，你實質嘅需要又係另外一個。係，冇錯。咁一集咧就好多謝阿 Pauline 嚟到同我哋分享佢嘅人生經驗啦。唔好客氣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一集嘅話咧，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又或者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如果想知多啲嘅話，亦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嘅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